點啦，哎呀，好似遲咗少少添。Hi，hello。係咪又打風啊？好似話禮拜尾又打風喎。Hi，老闆又去 happy 係咩？你同佢 happy 啊？你同佢 happy 緊啊？我唔知喎。咁 happy 嘅咩？既然咁 happy，咁我都去 happy 咯喎。咁我都去 happy 咯喎。今次吹唔正我咁咪好咯，吹唔正咪好咯。成日打風好煩㗎，破壞晒啲嗰啲叫咩？破壞晒啲 plan 啊，計劃好晒啊嘛啲嘢。Hi，hello 肥仔。肥仔你好，你日文學成點啊？肥仔，等我教你啦，日文，俾錢我賺啊嘛，俾翻啲外快我賺。有咩困難同我講啊，肥仔。事不宜遲，今日開始賣嘢啦。既然呢大家咁 happy，我都準備要去 happy 啦。咁勤力。哎呀，返工係咁噶啦，返工係咁噶啦，點解咁勤係咁樣噶？唔理咯，今晚有乜正嘅？有啊，今晚有正嘢啊！貼紙凸面貼紙，我唔知有冇賣過啦。佢啲係呢個系列啲嘢咧，翻咗嚟咁咪再一次過再講埋啦。咁 Melody，Hi 你嚟啦 ，Hello。Melody 有羊仔有老鼠啊嗰啲啦，然後咧另外有張 Melody 同 KU 嘅，係啦，凸面都係嗰啲立體貼紙，超靚。咁 Melody 有兩款，一款同 KU 啦，一款同羊仔。咁然後咧，仲有 Twin Star 呢個藍粉紅色頭髮、粉藍粉紅頭髮同埋呢個金毛嘅。咁有4款貼紙新翻嘅貼紙，係啦，新翻嘅貼紙。Hello，Hi 貼紙。28蚊張，28蚊張有呢個粉紅色嘅 MM 啦。咦，我個鏡，我個神燈啊！開翻我神燈先，真係近得滯。但係唔係平時都係咁嘅？好痛啊！唔係平時都係咁嘅咩？有咩事啊？邊個俾你轉鏡頭啊？係咁樣啦，OK 啦。好似教完同，好似都係差唔多，是但啦，好似冇乜分別咯。唔緊要啦，快啲講完，快啲收工。MM28 粉紅色呢張 MM 有埋羊仔嘅，紫色MM 就係 MM 同 KU 啦，28蚊。
28蚊可以 WhatsApp 我啊，話28蚊可以 WhatsApp 我。仲有呢個 Twin Star 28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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蚊，超級靚啊！呢個立體嘅貼紙，立體嘅貼紙可以過嚟，可以嚟鋪頭睇下啦。28蚊一張，28蚊一張。26號之前咧過嚟咧就有9折嘅優惠，買滿250蚊有9折嘅，係啦，買滿250蚊有9折。日本版係啊，日本版嘅貼紙，日本版嘅貼紙靚啊！呢個靚啊！日本版呢個 羊仔 Melody 羊仔同 MMKU 啦，28蚊，同埋呢個 Twin Star 28蚊，梗係要買晒兩款啦，咁靚係咪先？咁靚呢個仲有冇機會有？呢個係咩嚟㗎？哇！呢個係呢個好似好耐之前㗎咯喎，沒有。各一唔該，好啊。Twin Star 靚啊！Hi，有興趣就 WhatsApp 我啦，28蚊。呢個 MMKU 28蚊，Twin Star 28蚊，藍色 Twin Star 28蚊。咁今晚可以好快收工啦。咁金毛 Twin Star 28蚊，金毛 Twin Star 28蚊。好嘅。攞開佢啦。然後再嚟都係呢個系列嘅寶啊！夠晒寶爆杯啊！咁咧仲有總共有4款嘅，陸續翻啦，終於翻齊啦。今晚都係賣文具為主啊！今晚文具為主啊，係啦。啱睇就睇啦，唔啱睇就開住我當我陪下你咁樣咯。係4款，係。請問尋晚 Samuel 夏祭公仔仲有冇？有啊，陣間再講咯，有啊。咁咧藍色 Twin Star 呢一本嘅啫，呢個係乜東東咧？單行簿。唔係喎，格仔嘅喎，唔係單行簿，格仔簿可以寫年齡啦，唔係，可以寫班級同埋名嘅，係啦，或者寫個假名入去啦，係啊，你老闆咁樣征服連世界組咁樣咯，係啦，然後咧入邊就係空白嘅，冇公仔嘅呢啲格仔簿，可以計數啦、寫字啦、寫中文字啦、學日文學日文要買翻本簿啊，肥仔知唔知啊？係啊，咁樣你先可以寫得啱啲字嘅，有啲一格格喺度。咁藍色 Twin Star 得一本嘅啫，藍色 Twin Star 得翻最後一本啦。然後粉紅色有埋嗰個動物嘅，係啦，有埋動物，好靚嘅呢個 Twin Star。
粉紅色 melody， 粉紅色 melody， 然後呢個 melody 同 KU 嘅，咁就叫佢做 KU 啦，叫佢做 KU 啦，呢個係啦，呢個係新番，今日先翻，呢個係超級抵，呢個係超級抵㗎，20蚊啫！依家講緊呢個格仔寶 KUMM 呢個超靚啦，好靚啊！20蚊好抵，仲要係日本製呢本簿，20蚊喎，日本製運費都係翻到啦。啱啱咧拖佢入嚟咧，真係咧冇咗半條老命，好似咧人哋做 gym 咧重訓咁啊！重到一個點，我想講佢個運費，我哋就係賣20蚊啫，好似有啲蝕。呢個紫色20 Twin Star 冇啦 ，Twin Star 藍色嗰本冇啦 ，Twin Star 藍色嗰本冇啦。有呢個紫色 MMKU 20蚊，Melody 粉紅色 Melody 20蚊，粉紅色 Melody 20蚊，粉紅色 Melody 20蚊。仲有呢個動物 Twin Star 20蚊，你嚟啦 ，Hi Hello 20 蚊本啊，依家啲學生仲中唔中意買簿嘅咧？我嗰陣時返學好中意買簿啊，唔知買咁多簿嚟做咩？學校咧交書簿費咧又派一沓簿俾你啦，然後咧出街咧又買一堆簿咧係唔知做乜嘢，然後嗰堆簿咧依家咧係因為搬屋嗰陣時抌咗，係仲喺屋企咯，即係其實我冇用過。老細仲未出現，你掛住佢咩？你平時唔係好憎佢嘅咩？你平時唔想見到佢噶嘛？你望住我咪夠咯，咪先？你望住我咪得咯。哇！20蚊係非常之吸引。我去日本都唔想買簿啦，坐咁鬼重，係咪先？又驚佢個腳巢喎。喺我哋度買就冇呢個問題啦。可以幫我分享下，雖然得我一個人喺度，可以幫我分享下我呢個直播。各一 OK。老闆係咪去咗日本？我唔知係你哋講嘅啫喎，其實由頭到尾都係你哋講嘅啫喎。我哋尋日返工就開始見唔到老闆啦，我唔知佢去咗邊，就係唔見佢，想鬧下佢，係你掛住佢啫。兩個直播見唔到佢就喺度抄佢喺邊，係咪先？想要埋粉紅色 melody 冇問題。仲有冇興趣買簿呢？我有好多簿啊，今日執到簿啊，地上執到簿 ，MM 粉紅色 ，MMKU OK， 係咁多，搞掂啦！呢個簿呢，依家賣緊日本製嘅格仔簿。咩叫格仔簿呢？就係入邊係方格嘅。咁計數啊、寫字啊、練字又得，學日文又得，寫日記又得，大人又用到，小朋友都啱用嘅。大人點樣用呢？就係咧，例如第一頁，你可以當小氣簿咁樣寫嘅。今日7月23號邊個激嬲你，寫低佢，或者唔好咁負面，唔好寫小氣簿，寫嗰啲外國好興㗎嗰啲唔知咩 Grateful Notes 啊，
即係咧，你今日咧發生咗啲咩事啊，令你好開心啊，寫低佢。邊個對你好啊，又寫低佢。咁樣咧就好過寫小氣簿，個人咧就冇咁負面啦。咁當你有朝一日唔開心嘅時候咧，你可以揭嚟睇下，原來呢個世界咧咁多人對你好嘅。咁咧非常之開心。咁咧首先點樣開始呢一樣嘢咧？就係你要買翻一本簿啦。依家呢本簿咧只不過係20蚊嘅啫。依家冇人用簿係咩？書展嗰個文具展好多人買嘅喎，好多人買筆嘅喎，買咗筆就要買簿去寫㗎啦，有人用嘅，你都整翻本啦，院長。係咯，好多人買筆㗎，好多人買筆㗎，買咗筆就要買翻本簿㗎啦。咁呢個粉紅色 Trinstar 20蚊，20蚊超級抵，運費係好重㗎。就算咧唔好話日本寄翻嚟香港嘅運費啦，我想話咧呢嚿咁嘅嘢咧，香港寄香港都好貴咯，真係好重。我啱啱喺玻璃門嗰度咧推佢入嚟啦，已經就嚟死嘅。20蚊，廢話唔多講啦。Melody 20蚊，Melody 20蚊。KUMM 20蚊，KUMM 20蚊。後邊呢個係50週年同20週年喎。佢哋咧係相差30年嘅，原來20蚊。好啦，呢個簿講完啦，費事大家咁悶啦，我係會繼續講簿嘅。你講下花佬先啦，唔好玩嘢先。花佬買嚟做乜？寫字咯，唉，又畫下公仔咯。唔識畫公仔咪照住征服世界嗰啲公仔嚟畫下咯，畫下你就識畫公仔㗎啦。臨摹一下征服世界嗰啲卡通，咁咧你買啲貼紙咧，首先點樣可以臨摹咧？你買嗰啲鎖匙扣啊、公仔嗰啲係幫唔到你嘅，你上網咧，亦都唔會有好多公仔俾你抄嘅。喺邊度有得抄咧？就係咧，首先買咗個正版嘅貼紙，之後就開始抄啦。買咗一 set 貼紙，然後就可以翻去抄啦。咦，係喎，哦，係咪交咗錢啊？聽日問下先，聽日問下係咪去咗郵局先。係，嗱，你買翻啲貼紙，墊喺嗰本簿下邊，然後就開始畫佢呢個衰樣，睇下個嘴咧同隻眼呢個位咧點樣抄係啦。咁咧首先買個正版嘅貼紙就可以翻去抄下啲公仔點樣畫嘅，係非常之益智嘅暑假活動。既然暑假都冇嘢做嘅啦，嚟喺屋企漚臭咁樣做啲有益啲嘅事係啦。File 呢個係多層喎，呢個唔係單層嘅。之前好似翻過 File。如果有人記得嘅話咧，佢哋係唔一樣嘅。呢個咧，之前嗰個係單層嘅，呢個咧係有1、2、3、4層嘅，係5層啊。1、2、3、4層 file 係有4層嘅呢個 file，有呢個 MM 同 KU 啦，都係一齊嘅，仲有呢個 MM 單人嘅 file。唔係呢個係 MM 單人嘅 file， 係啦。有冇人想買 file 啊 ？A4 file，A4 file。依家暑假咧，你係要為呢個開學做足準備嘅。如果唔係咧，就到時就冇咁多靚款啦，或者到時冇得俾你買咁樣咯。咩事啊？驗眼啊！我依家可唔可以轉翻啫？喂？Melody 有埋大笨象啦、老鼠啦、松鼠啦、喵啦，唔係貓嚟嘅嗰隻，靚啊！幾多錢？係咪好吸引咧？呢個38蚊啊！等等啊，哦冇 keep。
兩款各38，兩款各38。有 Melody 38啦，呢個 Melody 單人嘅，後邊係碎花 Melody 38 WhatsApp 我啊 MM38 呢個都有 Melody 嘅，不過為咗區分佢哋呢個叫 KU 啦 KU38 兩款都靚，建議買晒兩個，咁咧將啲重要嘅文件擺晒入去啦。例如如果你嗰啲咩小學升中學啊、幼稚園升小學啊，將嗰啲咩留位費啊，係啊，仲有嗰啲咧讀大學嗰啲啊，將嗰啲咩留位費啊、嗰啲 receipt 啊放晒落去啊 DSE 樽箱又擺埋落去啊。如果唔係咧，你叫起手揾唔到咧，係非常之頭痕㗎。KU38 Melody MM38 咁翻個名先，係啦，可以我擺喺台面啦，可以欣賞下佢哋先。38蚊 file，多層嘅喎，咁咪好頂出去啦，咩飛入嚟啊？咁咪好抵用咯，38多層 file。MMKUTS 粉紅色。阿姨幾時去日本做直播？做得好過老闆？點會啊！講啲咁嘅嘢，好攰啊！去日本，好似係咩咁㗎？比卡超嗰陣時話去韓國咧，要唞翻頭半個月㗎。我依家明佢點解咁講啦。File 係咪 Made in Japan 啊？佢又冇寫喎。你係咪 Made in Japan 㗎？喂，佢又冇寫喎。分享咗，多謝。佢又冇寫喎，點解 file 唔寫嘅？OK，佢冇寫喎，係咪日本做喎？定係我睇唔到咧？條碼啦，然後佢係 for sale in Japan only 啫喎，佢冇寫係咪日本製喎？答唔到你啊！38蚊 KU38 同呢個 Melody 38，有興趣就 WhatsApp 我啦，咁我攞開佢啦。咁咧呢個系列嘅最後一樣嘢就係 memo 紙啦，仲有呢個。都好香啊！啲 memo 紙，新之後嗰種味真係好香。咁同樣地啦，就有呢個 Melody 單人嘅，同埋呢個 Melody 同 KU 嘅，呢個係好細本，可以 mark 低啲重要嘢啦，細個。哇，靚喎！其實有用唔用嘅咧，定係買翻嚟儲嘅咧？好靚喎！然後仲有一個可以有埋條橫間，可以幫你寫字嘅。呢度係啦，兩個款，即係紙係兩個款，紙就兩個款。然後睇埋呢個靚啊 ！Hello，晚上好。
帽紙係18蚊啊，18蚊，18蚊，18蚊啊，18蚊。18蚊一本，18蚊一本，18蚊一本。呢個咧就寫到明日本製嘅，呢個咧就係日本製嘅。MM18 咪帽紙MM18，仲有呢個 KU18 都係日本製嘅。18蚊。今晚係主要講文具咯，嘅。18蚊呢個可以過嚟睇下，可以過嚟睇。咁咧，今晚嘅時間咧就已經過咗一半㗎啦，係啦，今晚嘅時間就已經過咗一半，開心嘅時間已經過咗一半啦。咁咧賣咩好咧？依家賣咩好咧？轉行買下呢個黐卡哇啦，MM18 買下兔仔先咯。轉行個一。多謝。買下手信，有啊，有準備啊。買下呢個，因為我要轉一轉嗰個 character， 我依家要去黐卡哇嘅世界。兔仔毛巾，抹手毛巾，咦？係有冇人想買啊？抹手毛巾黐卡哇兔仔，呢度有粒刺繡星星，夏天啦，要洗勤力啲洗一啲毛巾，你講咪發臭啊！真係，咁就買翻啲替換啦，係咪先？佢又靚，日本版。得3粒咋，我得3粒咋呢個。CK48 有興趣 WhatsApp 我啊！買手毛巾超級水佢仲有埋個掛鈎，仲埋個圈圈可以咧掛住佢嘅，有埋個圈圈可以掛住嘅。CK48 有興趣 WhatsApp 我啊！佢個樣咧都係刺繡嚟嘅喎，咁咧留擺喺屋企洗手間用啦，或者帶出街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因為佢可以摺翻埋嘛。咁就算咧你抹咗啲，即係可能帶小朋友出去食飯啊，咁食到你咁 hea 咧污糟咗，你抹完咧，咁咧就算你唔即刻洗咧，可以捲翻埋一嚿塞翻落個頭度。咁我個頭都係毛巾質地嘅，咁可以翻到屋企成嚿掉落洗機洗咯。48有興趣 WhatsApp 我啊！一隻兔毛巾多謝WhatsApp 我落單啦 ，WhatsApp 嗰個撳上邊置頂有條 link 嘅，撳落去咧就去咗 WhatsApp 嗰度噶啦。咁然後咧 send 呢個 CK48 俾我，咁就係成功落單啦。因為咧 Facebook 留言咧好難跟翻啊，所以就落單就 WhatsApp 我哋咯。係啦，48蚊幾可愛。
OK， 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呢個48 CK48 可以 WhatsApp 我，可以 WhatsApp 我啊。CK48 OK。講完啦，咁我哋轉換咗呢個頻道咧，嚟到呢個黐卡哇呢度啦。咁梗係有今晚熱賣嘅寶啦，超可愛啊！你睇下，耶，幾可愛！想唔想買啊？呢個就真係單行寶啦，小八 Campus 嘅呢個，係風獅，大家最中意嘅兔仔，仲有飛鼠啊！飛鼠呢個日本製嘅日本版嚟㗎，呢個 Campus 係日本版啊，唔係大陸版啊，大陸版好難寫啊。嗱咁咧，雖然講咗5個人物啦，咁咧佢入邊咧係雜錦嘅，只不過個封面咧擺咗唔同嘅公仔出嚟嘅啫。咁咧入邊係齊5本嘅，入邊係齊咁多款嘅。呢個係單行寶，背脊都有圖案嘅喎，佢係一套5本嘅，一定有兔嘅。黃色嗰本就係兔啦，係啦，佢一定唔係粉紅色先係兔仔嗰個隻，佢一定會有兔仔嘅，唔使擔心，係啦。搖一聲，係咪好想要呢套寶咧？呢個真係寶嚟㗎，幾靚，幾好，超級重，我想講佢真係超重稱。咁佢真係單行寶嚟㗎啦，日本製嘅。嗱，你睇下呢度，佢係有齊5本嘅，一包係有齊5本㗎。咦？咁勁嘅，一包係有齊5本嘅，俾個超級抵嘅價錢你哋啦，雖然佢咁重。原價係98蚊，平啲，小朋友用嚟溫書都開心啲，大朋友小朋友用都開心啦。咁當然可以氹小朋友溫書啦，係咪先？78 CK78 可以 WhatsApp 我啊，一套 CK78。呢個價錢係仲計埋9折嘅喎，呢個價錢咧會計埋9折俾你㗎。你喺7月26號之前嚟鋪頭買，或者寄順豐係會有9折嘅，係啦，超抵滿250蚊有9折，即係你買多啲嘢夾夠250蚊咧就有9折啦。咁咧最好嚟鋪頭攞啦，如果你好着重佢啲角嘅話。如果唔係寄順豐咧，都會包得好，我哋會包住俾你嘅。但係咧有機會，因為始終唔可以 make sure 咧一定有箱出到俾你啦，咁就有機會個角會扁嘅，係啦。如果寄順豐嘅話，咁如果既然你都係攞嚟用咧，都冇乜所謂嘅，係咯。如果儲嘅話，就最好嚟鋪頭攞啦。78單行寶。如果你介意咧，在乎咧，就嚟鋪頭攞啦。加上佢會都有咁上下重量嘅，可以加28蚊順豐運費俾我哋。咁咧無論佢幾重幾輕，例如你要買5 set 呢個寶咧係非常之重㗎。咁咧你加28蚊俾我哋咧，我哋都係收
即係無論順豐計運費幾多，我哋都係收你28蚊咯。咁就寄智能櫃順豐站，咁如果送上門就48蚊，係啦。78蚊有5本簿喎。78蚊有5本簿，仲要係日本仔，抵唔抵先？抵唔抵先 ？Hi hello，有興趣就WhatsApp 落單啦。有興趣就 WhatsApp 我啦。依家覆一覆大家先。咁直播你 send 咗俾我咧，咁如果覆你一個 OK 咁嘅手勢咧，就係留咗貨俾你咯。咁如果有啲嘢好多人買嘅，咁就可能得一件嘅，咁就未必有啦。咁啱啱陣間講嗰個夏祭公仔啊，好似話有人問我仲有冇啊嘛，陣間攞出嚟講，我 mark 埋名咧就攞佢哋出嚟。多謝多謝多謝。正，梗係正啦，大平賣，超抵啦，簡直係超級抵。多謝支持。OK，呢 set 黐卡哇嘅簿係78蚊，78蚊點為止一 set 咧？咁咧就係佢一 set 入邊咧係有晒5本5個公仔嘅，咁有黐卡哇啦，78有小白啦，唔係有飛鼠啦，呢個係日本製嘅Campus 出嘅，好用啊呢個簿，呢本簿係好用，好好寫嘅。鉛筆啦、墨水筆啦、原子筆啦、鋼筆都可以寫，係啊。咁咧入邊仲有兔仔，佢一套咧咁樣一包係齊款嘅，只不過佢將唔同人物咧擺喺第一頁，就擺喺個 C 位嗰度，仲有風獅，咁當然唔少得有小白啦，78。OK， 簿又賣咗啦。係，攞去先。呢個夏祭嘅公仔啊嘛，我哋有㗎。已經出咗 display 啦，今日幾靚仔，換晒膠袋啦，係來啊！呢個198。夏祭嘅公仔未買就 WhatsApp 我啦。198啊，係
198一隻，198一隻。有玉桂狗有埋呢個面具，勁靚，有嗰個日本夏祭嘅 feel 啊！着浴衣嘅呢個玉桂狗，198。少出啊呢啲 PC 狗罕有啊 PC 狗198 PC 198 Kitty 198佢件衫咧，佢件浴衣都係佢哋個樣嚟㗎，呢個勁靚。KU 198夏天啊，可以帶佢出去玩，去旅行可以帶埋佢啦，去沙灘啊，去咩啊，我都唔知㗎。夏天有咩玩？係咪要去咩海洋公園、水上樂園㗎？帶埋佢去。水怪超靚啊！水怪超級靚啊！198 HG 198水怪。Melody 198 仲有癲狗布癲狗198一隻，可以 WhatsApp 我啊，有一套黐卡哇單行簿冇問題啊，真係靚，係啊，呢隻靚啊！做工好細緻，性價比高，係啊，靚㗎呢個。布丁 PC 玉桂 CN OK 水怪公仔咧就係呢度啦。咁咧，頭夾仲有 KU58頭夾 KU58布丁狗58KU58仲有 Kitty 58Melody 58 KT 58 MM 58 PM 58同 KU 58本身係盲盒嚟嘅，要抽嘅，我哋拆晒啦，出嚟啦。頭夾係58蚊，可以 WhatsApp 我啊。然後咧哨子75啊。MM75 羊仔75哎呀，呢個咩嚟㗎？同埋PC 狗75哨子嚟嘅呢個，佢咧係硬膠質地，但係唔係嗰一種直膠咯。呢個好少有呢個硬膠造型嘅
鎖匙扣。就算你唔吹佢咧，唔做哨子咧，攞嚟掛袋啊、收藏都好靚呢個。好少可以出呢種啊！依家嗰種玩具感覺嘅75可以 WhatsApp 我啊！75髮夾要電夠，哨子有冇水怪？冇晒啦！依家賣咗啦水怪，買咗啦。OK。可唔可以睇多次 Kitty？ 有啊，Kitty 198。我睇翻之前直播，好想用 Netflix Melody 盲盒啊，冇啦，嗰個得一盒咋，拆晒啦。Kitty 係咁嘅背脊，我哋係日版嚟嘅呢個，日本版珠鏈匙扣嘅，日本同步發售啊，係啊，唔使搶啊，198 OK。仲有冇人想睇啊？攞開佢噶咯喎，講其他嘢噶啦喎。Melody 198，布丁狗198，有興趣就 WhatsApp 我啦。布丁狗198，肉桂狗198。KU 198，同埋水怪198，OK。攞走佢。咁呢個哨子咧，仲有Melody 啦、MP 啦同呢個 PC 嘅，係啦，75蚊哨子係75蚊，佢都幾大個㗎，你睇下手掌咁高㗎，佢都幾大隻㗎。75啊，75 WhatsApp 我啊。咩嚟㗎？有冇髮夾有 Melody 啊？髮夾有 Melody 58 KU 58 OK。係啊。呢個浴衣 Kitty 咩事啊？撳錯掣啊？OK。咁咧買手信啊嘛 ，Kitty 58哦，得返一盒啫。呢個富士山蛋卷蛋瑞士卷係啦，到底佢叫咩名咧？我就叫開瑞士卷嘅。牛奶呢個超正喎，係用呢個丹拿牛奶嘅喎，一定好香啊！呢個8月12號到期。
8月12號到期。富士山通常呢啲瑞士卷咧係食佢個 cream 啫嘛，即係佢個牛奶係好重要嘅。咁佢仲有呢個富士山嘅印喺上面，仲有呢個富士山嘅印。咁係咯，其實最重要就係食佢嗰個蛋糕香唔香啦，同埋呢個牛奶咯。咁既然佢用呢個咁吸引嘅牛奶咧，佢一定好好食嘅。做早餐好快食晒啦，2日都食晒呢個。有冇人想買啊？呢個有冇人想買啊？有冇人想買啊？呢個講下公仔有。講下我都想食嘢添。有冇人想買呢個嘢食啊？原價120，原價120，原價120，今日平啲，得返最後一盒啫，因為得返最後啫呢個卷蛋，一人份嘅話就切4塊啦。然後咧8月12號先到期啊！8月12號先到期啊，仲有半個月，咁可以盡快嚟攞啦，盡快嚟攞啦，唔好擺到過期啦。70蚊 ，SJ 70，SJ 70，SJ 70呢個日本富士山嘅瑞士卷卷蛋，8月12號先到期嘅，70蚊 ，SJ 70，SJ 70，可以 WhatsApp 我啊，可以 WhatsApp 我。老闆做唔做直播唔知喎，我唔知喎。老闆做唔做直播 ？OK， 多謝。OK， 再嚟呢個土味嘅夾心餅，有冇人想買啊？98蚊，98蚊，超好食啊！呢個 Sugar Butter Century， 好長佢個名。一盒咧有10件，一盒有10件，98。咁佢係呢個抵啲啦，因為佢另外禮盒裝咧就貴啲嘅。呢個咧就係抵食版98，睇下肚餓都話㗎啦，我賣下都肚餓，我賣下都肚餓。呢個係白桃朱古力夾心餅98蚊，佢係9月先到期啊，佢完全唔係就快過期嘅嘢，佢係9月26號先到期嘅，9月26號先到期㗎。呢個 SJ 98買咗，土味好味，係好香嘅呢個 SJ 98，冇人買就算啦，WhatsApp 我啊，冇人買就算啦。咁咧今日去到賣咗
多謝晒，多謝晒。咁咧，今日去到最後一個環節啦，已經。唔會甜，放心。係啊係啊，好食㗎呢個。咁今日已經去到最後一個環節啦。賣埋我就走啦，賣埋我就放工啦，賣埋我就放工啦。賣乜東東呢？賣呢個夏日炎唔炎啊？包得咁靚嘅衰鬼！夏日炎唔炎，梗係會曬黑啦，唔想曬黑，梗係要做翻啲防曬嘅措施啦，係咪先？係，有揀咗好多款啊！上次我都講唔切喺日本寄晒翻嚟。呢個係乜東東呢？係一個冰袖，防曬嘅冰袖。咁呢，佢係冷感噶啦，本身接觸係冷感噶啦。咁呢就可以涼啲啦。然後佢係防 UV 嘅，就算唔係物理咁遮咗隻手呢，佢都係有防 UV 噶啦。呢個 UPF 咧係50+，吸水速乾同埋抗菌防臭嘅，超正啊！呢個就算咁夏天實出汗嘅啦，出咗汗咧佢都唔會發臭嘅。有呢個黑色底嘅呢個黐卡哇，有小白啦、兔仔同黐卡哇。咁咧我唔帶啦，拼一拼上手咧，其實都唔會好怪嘅，即係多數着短袖衫。係嘛？夏天咁樣，左邊一個，右邊一個，係啦。我未講價錢，唔使緊張，唔使緊張。阿姨，但係你隻手曬黑咗，因為我冇用呢個啊嘛，我冇錢買啊。係啊，黐扣啊！布丁狗都有啊，幾可愛！布丁狗就特別啲咯，或者襯深色 T 啦，襯深色 T 啦。咁佢個袖長咧就大概係55cm 嘅，大概係55cm 咁一般人都啱啦，一般人都啱啦。呢個98蚊。睇下咪 cap 圖 WhatsApp 我啊，因為有都幾多款嘅。睇啱就 cap 圖 WhatsApp 我啦。CK98 呢個碎花黐卡哇冰袖98蚊。呢個布丁狗呢個好得意啊！甜品杯嘅造型98。然後有呢個灰色嘅 Melody 啦，低調嘅，就呢度刺繡嘅啫。Melody 98，然後呢個 KU 刺繡嘅冰袖98，買多幾個備用啦，或者洗都 OK。仲有兔仔呢個就係印上去膠印嘅98，仲有小白98，最後有呢個碎花 KU 呢個靚喎，有埋 Paco， 有埋巴庫嘅呢個98蚊，有興趣 WhatsApp 我啊，98蚊，有呢個 KU 嘅防曬冰袖，咁。係咯，襯白色 T 都幾靚啦，係咯，戴住佢咁咧涼地，又唔會曬黑咯，咁樣嘅。
KU 98，KU 98，有冇人想要啊？有冇人想要啊？呢個98，小白98，小白98，兔兔98，KU 刺繡 KU 98，Melody 98，Melody 98，布丁狗98，同埋呢個切卡哇碎花嘅，冇人落單喎，咁咧平啲劈價。依家有一個太少啦，太疏落啦，68蚊啦，68蚊啊，68蚊啊，本身賣98啊，本身諗住賣98，68蚊啦，68蚊，碎花切卡哇68，布丁狗68，布丁狗68，布丁狗68。Melody 68，Melody 68，KU 68，哦 KU 賣咗。兔仔68，兔仔68，小白68，小白68，然後呢個 KU 68，OK 冇啦。哇！真係中意劈價噃〜劈價係開心啲嘅，咁夏天呢啲必備啦。如果揸車嗰啲更加啦，係咪先曬到黑蒙蒙？最衰唔係曬黑啊，最衰係鴛鴦手啊！呢個係最慘啊嘛，係咪先？哇！好似冇好多款咯喎，已經多謝。我戒刀咗嘅，不見啦喺度。仲有冇人想買嘢啊？我今晚應該差唔多啦喎，差唔多啦。聽日再買。有冇水怪？冇啊！呢個得冇水怪啊！買唔到水怪咧，冇水怪咧。咁你早啲收工啦，係咯，差唔多啦。冰袖咩 size？ 佢有彈性嘅，呢個係手臂，即係前臂嘅位嚟嘅，睇落就窄啲啦。後邊就呢個闊啲嘅。我好似試過啦，有一次我 OK 啊，我都用到啊。我呢個強勁嘅臂彎拜拜肉咧，我都用到。肥仔你唔使擔心啊，可以買俾媽咪。有冇青蛙嘢買？冇啦。青蛙早排出咗太多嘢，依家可以唞一唞，下個月繼續買。回家路上小心，多謝。真係好啊，你哋。碎花冇啦，呢個兔仔 OK。聽日就再準備啲嘢賣啦，碎花 CK 冇啦，要各一喺旺角店取，呢兩個都冇啦。咁咧仲有最後4款，有呢個刺繡 Melody 啦，68，本身係98嘅，本身係68嘅，
係，本身係98幾，今日係68。刺繡 Melody 啱啱入嚟，請問冰袖係咩款？好啊，依家講有 Melody 啦，刺繡 Melody。碎花嘅 KU， 碎花 KU， 我覺得碎花 KU 係最靚喎，竟然冇人買，有埋巴褲喎，佢啲表情啊圖案都唔一樣嘅喎。呢個68，睇下可唔可以 cap 圖 WhatsApp 我啊？仲有小白68，小白68，同埋布丁狗好 colourful 啊！布丁狗係冇咁悶嘅，想突破一下咧，可以用揀布丁狗啦，或者你着深色衫多咧都可以襯翻布丁狗。68係啦，仲有咁多，仲有呢啲咯，可以 WhatsApp 我啊，可以 WhatsApp 我。咁今晚就差唔多噶咯喎，有咩想買啊？依家都係咯10點幾，原來都我自己都講到10點幾，哈哈。收工噶咯喎咁。冰就有興趣就 WhatsApp 我，得翻呢4款68蚊，得翻呢4款68蚊。咁我收工啦，噶啦喎，拜拜，要再執翻好呢度先走，拜拜。黑色黐係咪冇啦？冇啦，咁要 KU 可以嘛？可以，冇問題㗎。今晚老闆冇煩住我，乜嘢啊？老闆本身都唔會煩住我㗎，唔好咁講啦。我覆晒98添，我咪傻㗎，改翻晒先。拜拜，準備收工，拜拜。水樽，聽日幫你跟啦，Good night，拜拜，熄機啦，拜拜。